咁啊，繼續我哋澳門論壇啦，咁啊探討咧警權同埋採訪權點樣平衡問題。歐生有啲嘢補充係咪啱先？對於個即係私隱嘅話題啊。係咁對於即係話即係傳統嘅就係傳媒嘅記者同埋即係公民記者嗰個分別咧，即係呢一度嘅差別裏邊咧，其實咧就傳媒嘅記者的確咧佢受住出版法嗰個保護，相對嚟講咧仲係有一定嘅保護嘅即係保護嘅途徑嘅。咁但係咧就公民記者其實相對嚟講係處於弱勢，即係話缺乏嗰個保護。譬如以今次事件為例咧，其實今次事件嗰個警員所喝嘅係一個真正嘅一個傳媒嘅記者，咁傳媒記者仲有能力咧係去予以反擊。但係如果佢喝咗一個係一個普通嘅市民咧，一個公民記者影咗相嘅話咧，咁可能喝咗之後佢真係要走人㗎。如果唔係咧，警方有可能咧去採取某啲行動去對付佢嘅。嗱，咁喺呢點上邊咧，我覺得咧就公民記者，我反為我覺得我更加重視咧就係保護公民記者嗰個權利，因為佢係一個公民，公民本身嘅權利佢都應該能夠得到保護嘅。咁事實上咧就剛才提到咧就係譬如話一般嘅傳媒咁有陣時有某啲特定嘅場合，譬如話開記者會即係好似剛才阿林玉鳳提到嘅開記者會，我係專門係俾啲傳媒嘅朋友嚟採訪嘅。咁佢有啲特定嘅場合咧，有某啲嘅控制咧，我覺得即係可以理解嘅。咁但係一公眾場合咧就唔存在呢個咁嘅問題啊嘛。咁另外當然有啲公民記者可能已經做到好離譜啲，去到人肉搜殺呢啲，我當然又有爭議啦。但係我哋而家暫時我哋講嘅就係講一般性嘅對社會嘅監察嘅時候咧，其實公民記者係一個好重要嘅作用，亦都補充咗咧係傳媒記者嘅一般嘅不足之處。咁另外咧就最後亦都係即係。回應一下咧，即係關於警權係咪過大咧？我同意阿林玉鳳剛才講嘅，即係警權過唔過大咁睇個法律。但係有陣時咧，法律咧都本身咧都會有一啲喺使用上邊點樣去處理，會出現一啲唔同嘅情況。即係話特別係一啲習慣咧，亦都會令到警權係增大嘅。咁好簡單啫嘛，即係剛才我講，如果剛才有一個市民真係嗰個市民去影咗相，俾警方引起某啲嘅言語上衝突嘅時候咧，警方帶佢翻去扣留佢5個半鐘頭。得唔得啊？得嘅喎，原來澳門係得嘅喎，因為根據刑事訴訟法典嘅第233條嘅第3款咧，而家警方經常運用呢一個咁嘅條款咧嚟到去將一啲市民佢認為有懷疑嘅市民扣押佢5個半鐘頭。點解5個半鐘頭咧？因為規定就係話唔可以超過6個鐘頭，咁佢扣留5個半鐘頭咯。咁你諗下，有一個市民如果被無端白事俾扣留5個幾鐘頭，都幾唔好玩嘅。咁就呢個咧，其實咧就呢個條例咧係法律嚟嘅，不過咧係濫用咗嘅，警方係濫用咗嘅，因為第233條嘅第3款係規定咧，就係話冇能力去表達自己身份或者係拒絕表達身份先至會可以用呢一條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市民，你俾警方截查呢個身份證出嚟，即刻顯示嘅時候，根本就唔使核實身份嘅時候咧，就根本唔用得呢條嘅。但係而家警方就會甚至問過李小平局長，局長都認為我哋有權扣留佢唔超過6個鐘頭嘅。好，我哋問下法律界唐議員，喂，究竟我哋警權係咪真係有適度嘅約束咧？你嘅觀點係點樣？咁樣呢一個咧如果我哋講權利嘅話，警權啊，權利咧就一定係喺呢一個制度層面同埋喺嗰個抽象層面嘅。就你好似頭先阿林玉鳳講咁樣咧，話如果呢個制度裏邊你係俾佢咁多權嘅，佢就有咁多權。如果你冇俾佢做嘅咧，咁你就唔可以話咧佢嗰個係佢嘅權嚟嘅。於是乎咧，呢個過大嘅問題咧係，如果我哋講到權嘅層面係一定講緊制度面。咁具體上邊做到出嚟，我哋滿唔滿意咧？呢個我諗係同佢嗰個權利嘅問題係有差別嘅。咁所以咧，如果譬如佢濫用咗嘅咁樣，呢一個濫用咧，我哋就唔可以喺權利嗰個層面講。但係喺個制衡機制上面咧，就再探討，譬如話紀監會係啦，譬如話一啲即係警察嘅一啲叫投訴機制咁。我哋一陣再探討呢樣嘢嚇。咁但係我哋即係俾個時間台下觀眾先啦。有位先生係藍色3位朋友係請講啊，係2分鐘時間。係啊，我家下再講一講翻嚟話題係今日嘅警權過大嘅。警權係嗱，好似咁樣佢咁樣入我屋辦案啦，就攞晒我啲物質啦。其他嘅我哋唔講咁多啦。總之係攞咗我好多嘢去啦。
連財物連成，有首飾有食攞晒去。即係你屋企有宗案件發生咗，咁就警方去你屋企搜證，應該咁講係咪啊？咁就攞咗你屋企好多嘅一啲嘅財物，咁講啦。咁跟住咧，跟住發生咩事？我多次要求佢哋，你攞我乜嘢唔緊要，你當時應該按照條例嚟嘅，你寫翻張清單俾我，你攞咗我有咩嘢俾翻我，但係我要求當時嘅主持人，即係主理嘅人啦，我要求唔少過10次，叫佢寫翻張嘢俾我。佢至到現在8年啦，呢度冇寫到。我最後再問佢一句話，到時候我會連條毛都俾埋過你嘅。咁話我嗱，唔好太粗俗啊，講嘢係啊。係咁講，我照咁講。嗰啲係佢係啊，如果係粗俗係佢粗俗，問我粗俗。嗱，咁知道係。到現在我連投訴、寫信、掛號信去司警嗰度投訴唔少過10次。最近嘅我仲去到司警嘅投訴科，投訴過2、3次，一樣係睬你傻。咁呢啲係警方嘅權力係咪過大？佢係咪當你市民去投訴？你有個投訴科係咪當你市民死嘅咧？當你睬你啲傻咧？好，多謝晒你意見嚇，即係啲辦案手法係啊，都即係引起爭議啊！即係譬如話，市民要求一個叫做證物清單，即係你喺我屋企攞咗啲乜嘢搜證嘅咁，議員會唔會有少少回應喺呢個問題上邊？即係警方啲辦案手法會唔會其實都牽涉到，雖然話唔係採訪權同警權之間嗰個矛盾，但係同市民之間一啲嘅即係搜證工作或者調查工作會唔會亦都引起隻警權過大啲嘅爭議？嗱，呢一點上邊咧，其實咧就一定係警方一定唔啱嘅，因為你去譬如佢剛才嗰位朋友，其實佢係受害人添，唔係話佢一個犯案者而去上門調查，佢係受害人而去進行調查嘅時候咧，攞咗佢屋企嘅物品嘅話咧，就一定要開列清單，因為警方係冇權去即係咁取走人嘅物品，又冇任何交代嘅。咁呢一點上邊咧，我覺得就亦都係。有陣時候啲呢個或者我哋又成日講個別警員啦，咁但係問題咧，個別警員咧就太多呢一類咁嘅個別警員嘅做啲唔合法嘅嘢嘅時候咧，就係其實係影響到成個警隊嗰個形象咯。好啦，我哋繼續俾台下朋友時間講嘢，係我哋有位行家係請講。你好，即係我想講翻警權嗰個問題啦，阻礙呢個採訪嗰個問題啦。咁喺回歸前咧，同回歸係都係有噶啦，但係我覺得咧就係回歸後咧，好似係仲加多咗咯。即係我自己咧就已經係即係俾人哋阻擋咧，或者係阻止採訪咧，都好多次㗎啦。咁啊，其中有一次咧就係即係喺呢個2003年呢個09年嘅2月19號，咁就係關於一單歐文龍案嘅採訪嘅。咁我哋就已經係企咗喺呢個採訪線嗰個圍欄嘅外邊去採訪。當時咧就係唔係前線警員㗎啦，係一名警司。出嚟話俾我聽，呢個地方係唔可以喺度採訪嘅。咁我話梗係同佢理論啦。我話點解唔可以採訪？佢話我話唔得就係唔得，就一定要我離開。當時佢仲警告我啊，即係話如果你唔離開，我揾人出嚟帶你走。即係所謂嗰條叫做即係採訪嗰條叫警戒線喺邊度？係唔係警戒線？依家你好似你依家係出邊嗰個圍欄咁，嗰係用個鐵欄圍住咗㗎啦，已經係。因為佢入邊佢本身係有個採訪區，咁但係咧我哋又冇入去，因為佢個位置係安排得非常之唔好啦嚇，即係冇一個行家入去嘅。咁我哋就寧願選擇咗喺嗰個採訪區以外去拍攝，但係咁樣咧都係會受到干擾嘅喎。咁當時我問佢咩理由，佢又講唔出。佢話我唔中意你喺度採訪，即係用咁樣嘅理由都可以嘅。咁你話係咪警權過大咧？咁樣咁其實就係有好多事件咧發生咗之後咧，就係話一啲前線警員啊執行得唔好啊，諸如此類咧，警察咧經常都係用呢個理由去推搪啦。但係今次咧一個警司嚟嘅喎，佢應該係受過冇理由高校法例唔熟啊嘛。佢係高校畢業出嚟嘅喎，佢應該係學過嘅喎，係咪？咁我覺得係對一啲前線警員都係好唔公平咯。OK， 好，唔該晒你，多謝晒你意見啦。好，跟住我哋位係唔該晒。30行動湯榮耀啊。咁啱啱講到網絡媒體嗰個問題啦，咁我都想發表少少，即係講一講自己一啲經歷。咁就喺今年5·1遊行啦，咁即係我自己即係有興趣咁樣就攞自己部攝影機啦，就係拍攝嗰個遊行嗰個情況。咁又去到政府總部嗰度啦，咁佢又係有啲咩傳媒嗰啲採訪區咁樣喎。咁我就諗住入去嗰度即係影啦，即係咁咧又係即係有個差佬咧走過嚟話啊，你有冇記者證啊咁樣？咁嗰陣時我又唔知道喎，哦，我話唔好意思啊冇啊咁樣，咁我就走咗。跟住諗下覺得好似有啲唔妥咁樣，所以話今次咧即係早排發生嗰個即係交通警去
即係不禮貌對待呢個記者。即係我好彩今次即係發現咗呢個問題，即係叫做焫住咗火頭。其實你話嗰啲咧，即係你話警察去查嗰啲公民記者，問佢哋有冇工作證，問佢哋有冇記者證，唔係個別事件嚟㗎，係之前係經常都用呢一招嚟去帶一啲。同埋其實澳門政府嘅新聞局係已經冇再發出記者證㗎嘛。係咯，即係我明白。哇，我覺得呢個已經即係咪即係治安警嗰邊佢到底係點樣去教育嗰啲咁嘅前線警員咧？係咪覺得喂教佢用呢招喎？呢招 work 嘅喎咁樣咧？但係呢樣嘢喺條法律上邊又係有衝突嘅喎，係咪？即係一開口有冇記者證已經拋窒咗。係啦，已經拋窒咗啦。同埋都想講咧，即係你話記者唔俾拍嘢啊嘛，但係我相信大家都有見到啦，有時去參加啲公眾事件嘅時候，都會有一啲好大隻嘅短頭髮嘅人揸部傻瓜機走去拍嗰啲參與者嘅，咁即係會有啲咁樣嘅一啲咁嘅，即係嗰啲應該係警員嚟啦。我諗佢哋係仲勁過啲記者喎，即係走去 zoom 埋，一有咩出事仲 zoom 得行得更加埋喎。佢即係自出自入啲警戒區啊，或者乜嘢，即係可以走嚟走去都得嘅喎。咁有啲警察佢自己可能便衣啦，即係我都唔肯定啦。咁佢哋去拍呢啲嘢嘅時候，咁其實又有冇去監管嘅咧？佢拍嚟又點樣用咧？咁到時會即係會唔會有啲咩？即係我影你嘅時候，你就話我侵犯你私隱，咁你影翻我記者做嘢喎，咁我嘅私隱又喺邊度咧？係啦。OK，唔該曬意見。好，邊位有回應啊？我覺得有幾個部分咧。第一咧，我始終就覺得咧，唔好容易用警權過大嗰個字嘅，因為你講警權過大咧，我哋就要收個法就去即係限制翻佢權。我覺得應該可能係濫權嘅情況比較頻繁，係咪咁樣咧？因為如果講到佢濫用權力嘅話，如果我哋而家比較肯定佢係一個實際操作上面嘅問題咧，咁就應該係要喺佢哋個培訓啦、指引嗰度咧，包括頭先我哋講過警監會嗰個即係佢嗰個執行，佢究竟佢點樣處理一啲投訴，應該喺呢個層面去做。因為如果講警權過大，我哋就可能要收好多例啊，即係你要去處理好多嘢。咁我覺得而家似乎更多嘅喺操作層面，因為譬如頭先嗰位行家會講到就話回歸前後都有嘅，而家更加多。咁而我哋其實相關嗰啲法例如果冇修訂過嘅話，咁點解會多咗呢？咁似乎係一個頭先講到嘅，可能有一個佢而家執法佢已經慣咗咁樣去做。咁呢個就係一個大，即係我覺得嗰個大啲嘅問題就係，如果你喺管理層面上面你都冇做好相關嘅指引，你冇因應所有事物嗰個更新去做嘅話，有問題。譬如頭先講到取消咗記者證，一陣間再討論記者證應唔應該取消啊？取消咗記者證咧，咁而相關嘅我真係要一陣先再同你討論，因為時間夠，下一節再傾。好，拜拜。好，轉頭翻嚟再見。